咩意思啊？我只不過係想關心你啫。做咩啫？大佬，咩大佬啊？你認錯人啦，大佬！我哋中意堂嘅，咩同學啊？我姓方濟堂。你究竟做緊邊行？我做邊行緊要咩？我希望大家聽從主嘅說話，要做一個有方向嘅人，千祈唔好盲目咁樣崇拜偶像。你沙拉城。我淨係想知道，係咪呢度嘅神父嚟㗎？係。而家我係神父，我話事，隻雞同你講嗰啲咩，佢同垃圾集團有冇關係？幾時會行動？你而家係咩態度？一啲都唔似幫人哋辦告解。你唔講我揼你㗎啦！你信唔信咧？信唔信我揼你啊？喂！你神父乜都唔得，我哋警察乜都得。我哋神父話俾人打咗左邊面，你話俾右邊俾人打嘛？我俾你我放佢，你咁樣打我。發哥！咁你話出賣靈魂緊要定出賣肉體緊要咯？出賣靈魂緊要。接拍。係變得咁快係嘛？各位姊妹，你都好。我個條女好似縮縮地喎。縮唔緊要，我唔係要佢個腦，我要佢個 body。帶隊。喺正常情形之下，一男一女入房10分鐘就入正題啦。發哥，你上去幫襯啊？你實講多次。你係咪上去幫襯啊？問邊個？咁你咧？我都唔識你，你揾我做咩？我正係做熟客。表哥，聽講你嚟早咗成個鐘喎，等唔切咧。我係關，有人要已經好開心啦，嗬？除非我有其他選擇。咁要睇你兩個嘅感情。我係神父，只可以幫你主持你嘅婚禮。中國強嘅神父咧？我就係。